Hello， 歡迎大家關注《記錄生活》。咁今日嘅 video 就想講翻我去 ACG 嘅收穫嘅。咁首先啦，我就喺會場嗰度拎咗成大堆嘅宣傳單張。首先呢個就係嗰個票啦，門票嗰個嘢啦，後面啦、前面啦，應該大家有去都知㗎啦，係啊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拎咗呢度一大堆嘅宣傳單張啦。咁我由頭介紹到落尾啦，先就係呢張啦。跟住就係呢張啦，咁我都唔知咩嚟，我拎咗先咯。跟住就呢張啦，係咪咁嘅？即係咁啦。咁跟住就呢張啦。咁好多都係其實係佢派俾我，然後我拎咁樣嘅啫。咁就唔係，有啲就唔係我自己拎嘅。跟住就有本嘅嘢啦，呢本就係嗰個牆，即係佢出面有得俾你拎咁樣嗰啲，就係全部字咯，都唔多 show 啦，咁就係 show 前面同後面啦。咁跟住就呢本都係會場出面有得拎嘅，咁入面係咁樣一粒粒咁樣啦，咁跟住咧就有呢個。就係應該長康啦，係咩咁嘅？咁入面就有嗰個場地嗰個位置啦，跟住嗰啲咩主辦單位嗰啲啦，係啲啦，跟住然後呢度就有嗰啲咩演出嗰啲嘢啦，即係其實呢個都係長康嚟留念咁樣啦。咁但係佢咧係好行接花，唔知點解。咁喺接花嘅途中啦，咁我就發現咗一啲嘅 cosplay 嘅團啦。咁就有呢個 AA 嘅，咁就係 China 噶啦，跟住呢啲啦，大家可以自己 stop 嚟睇嘅。咁就呢度啦。咁咧我已經接好咗啦，係。咁跟住咧就有呢個啦。咁就係講咗 Fashion Shine 嘅。咁本來我就諗住買呢個嘅牌啦，同埋呢個嘅 AA 嘅掛啦。即係掛件啦，咁但係咧就賣晒啦已經，咁大家有想睇就收嚟睇啦。咁後面就係講關於東京唔知咩種嗰個冇睇到，同埋幻影籃球王同埋嗰個神興公主啦。咁跟住咧就拎咗3本嘅嘢啦。咁首先就係呢個封面就係刀劍神域㗎啦，咁就係木棉花嘅長康嚟嘅。木棉花嘅，唔知係咪宣傳單張嗰啲嘢啦。咁跟住咧就有呢個嘅，呢個唔識啦。咁但係銀魂封面啦。咁佢入面嘅，即係呢間鋪入面嘅人咧，全部都係着晒銀魂嗰件衫咯。即係銀魂嗰個主角嗰件衫啦。咁跟住仲有一本就係呢個啦，咁就係睇下先。總之就係買卡嗰個啦，即係唔知係咪 Bushwo 咯，應該唔係啦。咁就有呢張嘢喺入面啦。咁呢度都係講得5嘅，咁大家想睇就 stop 嚟睇啦，就咪啱啱。咁跟住本嘢就係咁嘅，咁都唔多 show 啦，因為咧就比較成日講啦。咁跟住入面咧又有呢本嘢啦。咁我搭車翻屋企嘅時候都有睇過啦。好，咁跟住就送咗，即係喺路邊嗰度，唔知係咪叫路邊啦。咁就咧有人就派嘢啊，咁就係關於怪蛋啦，即係怪物彈珠嚇。咁跟住咧我就拎咗個嘅，咁佢入面咧就有啲線啦，係啦，咁就呢度，咁就呢啲啦，整翻齊先，咁就呢啲啦，前面係咁嘅，後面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就分成3大類啦。唔係講埋呢個啦，係咪？呢個咧就係佢 like 咗佢個 Facebook page 啦，然後就可以有啦。咁我就 like 咗啦，咁然後就揀咗個揀咗個 file 啦。因為有時返學都可以用到啦。咁就即係其實屋企都好少 file 啦。
係咁，至於就分成三大類咁先，就係海賊王啦、K-ON 輕音少女啦，同埋呢個嘅Love Live 啦。咁 Love Live 就必定係最多噶啦。咁先講咗海賊王先啦。咁之前就喺即係買 Love Live 嘅嘢啦，一入到會場，跟住然後佢就送咗呢兩張嘅卡啦。咁就係好似入場券嗰啲咁嘅嘢嚟嘅。咁大家想 scan 就 scan 啦，係我都唔知有咩用，因為我都唔會再去噶啦。擺到啦嘛，呢個好牙嘅，成日飛起，就咁。咁跟住咧就海賊王，另外咧就買咗呢個嘅 MT 啦，咁價錢方面就寫住嘅，咁就呢個嘅 Chopper 啦，咁款就係咁嘅，即係呢款啦。咁後面啦，即係後面呢度嘅呢個款啦，係咁後面就係咁嘅。等陣我搣咗個價錢佢先啦。OK。擺到啦。咁跟住咧就講 K-ON 輕音少女咁先，就買咗呢個嘅襟章啦，咁就係阿維嘅，因為我手推即係 K-ON 嘅入面嘅手推就係阿維啦，咁先就買咗阿維嘅。咁就呢個襟啦，咁就比較細啦，咁所以咧就比較平啲嘅。就擺到啦。咁跟住另外咧就買咗個大襟啦，都係阿維啦。後面就係咁嘅，咁大襟就比細襟大10，比細襟大唔係貴5蚊啦，係啊，但係如果大家想知啊，都喺下面 comment 翻都答翻你啦。咁跟住就買咗嘅 MT 啦，咁其實呢個我都唔知幾多錢，我因為張單唔知去咗邊，咁就呢個啦，咁就係上面就寫住放後 tea time 嗰啲啦。即係佢哋嘅隊名啦，咁就款係咁嘅，咁都好靚啦，其實呢個。咁跟住就買咗又有價錢等等啦 ，OK，咁就呢度啦，咁就係呢皮嘢嘅，咁入面其實係一個嘅鎖匙扣啦，咁係要自己整嘅，咁就呢度啦，咁呢款就係呢個啦，咁個人啦就中意阿維同埋阿紫。我唔記得咗咪叫阿紫啊，咁因為好耐冇睇啦，咁所以我就想要 number 3同埋 number 11呢個啦，即係我想要呢個啦，同埋呢個啦，咁好幸運啦！哎呀，等我拎咗出嚟先。其實嗰陣時我因為咧我唔會帶鉸剪出街啦，咁所以咧就咁徒手開啦，咁就佢背景咧，即係佢呢個係背景嚟嘅，咁就俾咗呢個嘅貼住咗呢個嘅波槍啦，咁就係呢個入面就係咁嘅，咁咧都好中意啊！呢個就係我第2想要嗰個啦，咁我就同粒米花一齊去啦，咁所以咧就都。同佢抽中同一款嘢啦，即係因為我哋大家都有抽咁，同佢抽中同一個嘢啦，係啦，我執一執呢度先。好啦，咁我就執到咁啦，咁跟住就講粒花花，咁粒花花咁先，我就買咗個掛啦，咁就 AA 嘅呢個啦，咁就佢上面就寫住Love Live The School Idol Movie 啦，咁就係 AA 款嘅。咁今次呢款我就覺得Umi 就比較特別啦，同埋都可能個推同埋 Nico 都比較靚啦，咁所以就都想中嘅，咁但係其實抽中邊個冇所謂啦，咁上面就係咁，後面就係咁，後面就係咁嘅，咁我就係抽中咗依個啦，咁背面就係咁啦，咁就係抽中咗 Umi 嘅，就係呢個髮型，即係覺得好特別咯，呢個係特別深刻咯，因為之前三心就po咗呢張相啊，咁就好中意啊呢個。我拎出嚟啦，好嘛？盡快拍完啦，因為其實部機都冇乜電啦。咁就係鐵嚟㗎啦，嗰個。咁跟住咧就買咗個嘅襟啦，咁就係方形襟嘅，咁就曝光啦。咁之前就買咗 Nico 嘅，咁就而家買埋個多啲啦。咁就係呢個嘅。我搣埋個價錢啦嚇。咁比較上係
比平時我買嘅時候係貴啦呢個，咁但係見到個多啲咁就冇所謂啦。即係個多啲我就出面就比較少見有賣啦，咁所以就係買咗啦。咁就呢度嘅，咁就個多啲嘅曝光啦，下面就寫住曝光 fur 嘅，後面就係咁啦。咁都唔拎出嚟，咁側邊就寫住個多啲咁樣啦，都唔拎出嚟啦。咁跟住就買咗個poster 啦，咁就係個嘅旗袍啦，啲款就係咁嘅。咁今次就冇話唔中意，亦都冇話中意咁啦，即係冇話太中意邊個，亦都冇話唔中意邊個咁嘅，咁就一般般啦。唔好意思，差啲反機。咁就係我一開頭見到呢個啊，咁就以為係鏈啦，我覺得係鏈啦，跟住後就睇下有冇燙金，係冇啦，係啦，所以就都係之前嗰句啦，燙金無望啦，咁就係抽用鏈嘅，咁就鏈嘅旗袍呢個啦，咁就係呢個旗袍鏈啦，咁我就冇話中唔中意咁啦，咁就一般般啦。因為其實鏈喺我嘅排名上面都唔係幾高啦。咁不過就喺 Muse 嘅人物裏面，我當然啦，全部都中意嘅。咁等我入翻號先啦。係啊，咁我就拎走咗隻卡，咁就呢個就都唔拎嗰個鏈個出嚟啦，即係我都唔擺出嚟咁啦。咁就抬高少少啦。咁跟住咧就買咗本書咁就係 School Adult Diary 呢個嘅，咁就係買咗3年新呢個，因為我1年新、2年新、3年新唔係1年新、2年新嗰集都睇咗，咁差3年新呢集啦，咁所以就買咗呢個嘅，後面就係咁啦。咁價錢就同出面書稿一樣，都係38嘅。咁就邊啦，咁就呢本嘅，咁嗰度好似剩翻一本啦，咁所以就冇理佢點啦，然後就買咗啦。擺喺後面啦，好冇？跟住就買咗，即係呢個係我自己最中意，亦都係最後一樣噶啦。咁就係買咗一個嘅細卡，咁就係曝光啦。咁就因為嗰度其實我仲見到限奶油，咁限奶油就4推，康樂卡就5推啦。咁點解我會買康樂卡咧？因為康樂卡嗰個好似，即係我今次曝光呢個就比較中意康樂卡，咁就買咗康樂卡嘅。咁呢度就寫住 Love the School Adult Movie 啊，後面就係咁嘅，咁就呢度就係咯呢個。咁咧呢個即係我呢個牌咧，即係Happy Maker 呢個覺得嘅就係project 啦，咁呢個就係 movie 嘅。係啦。咁跟住咧就開卡啦，咁就係咁嘅，就曝光嗰件衫啦。咁可能以後就會咁樣擺出嚟。咁就係咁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 video 俾個 like 訂閱啦，同埋 follow IG Love 個推5 f 咁就有可能有嘅 video 出現。拜拜。